各位小朋友，又到咗熱門考試題型重點溫習小二名語句，一齊開始啦！名語句練習就係 A 好似 B 一樣有一個共通點嘅喎，有語詞好似好像乜嘢一樣，佢哋有共通點，所以我哋就會將佢連埋一齊㗎。一、名語句練習。究竟圓咕碌嘅月亮同盤子即係碟有乜嘢相似嘅地方呢？共通點係冇錯啦，兩個都係圓咕碌㗎。跟我讀一次，圓圓的月亮好像一個大盤子。見到大大嘅臉蛋同埋一個蘋果，究竟佢兩個有乜嘢共通點相似嘅地方呢？原來佢哋都係紅卜卜㗎。跟我讀一次，大大的臉蛋紅紅的，像蘋果一樣。妹妹嘅笑容同花兒又有乜嘢共通嘅地方呢？原來係一樣咁燦爛。妹妹嘅笑容像花兒一樣燦爛。咁綠油油嘅草地同地毯有乜嘢共通點呢？跟我讀一次，綠油油嘅草地好像一塊大地毯一般軟綿綿。原來佢哋都係軟綿綿嘅。太陽同大火球有乜嘢共通之處啊？原來佢哋都會發光發熱㗎。跟我讀一次，太陽好像一個大火球，散發着光和熱。汗珠同珍珠有乜嘢共通地方啊？斗大的汗珠好像珍珠一樣從額頭掉下來。原來佢哋共通點係細細粒，同埋都會閃閃。咁飄落嘅雪花同蝴蝶又有乜嘢共通地方呢？原來佢哋都好似喺空中翩翩起舞㗎。跟我讀一次，飄落的雪花像蝴蝶一樣在空中翩翩起舞。彎彎嘅小船同月兒有乜嘢共通處啊？原來佢哋都係彎彎的。我哋一齊睇，彎彎的月兒像一隻小船掛在天邊。小貓嘅毛同棉花又有乜嘢共通地方啊？原來都係咁柔軟㗎。跟我讀一次，小貓的毛摸起來好像軟綿綿的棉花。茂密嘅大樹同一把大傘有共通處，你揾唔揾到啊？原來都可以幫我哋遮陰㗎。跟我讀一次，茂密的大樹像一把大傘，為我們遮陰。咁眼睛同星星又有乜嘢共通地方啊？他的眼睛閃亮亮的，像星星一樣。原來都係亮晶晶㗎。
哥哥跑得快同風有乜嘢共同之處啊？哇，原來都係咁快啊！跟我讀，哥哥跑得很快，像一陣風一樣。嘿，咁湖水同鏡子又有乜嘢共通地方啊？清澈的湖水像一面大鏡子，原來都係可以照到景物咁樣㗎。滿山的楓葉同火又有乜嘢關係啊？共通之處嗰啲都係紅卜卜㗎。跟我讀一次，滿山的楓葉紅得像火一樣。雲朵同軟綿綿嘅棉花糖，柔軟嘅棉花糖有乜嘢共通之處啊？雲朵白茫茫的，像柔軟的棉花糖，共通之處就係佢軟綿綿啦。他的聲音同百靈鳥有乜嘢共通之處呢？他的聲音動聽極了，像百靈鳥在歌唱，原來都係咁好聽啊！下雨、雨絲同銀針有乜嘢共通之處啊？一齊睇下啦！下雨了，密密的雨絲像無數根銀針，即係話咧，佢哋嗰個外形係好相似㗎。爺爺嘅皺紋同樹皮又有共通之處咩？爺爺額上的皺紋好像老樹皮一樣，原來都係巢掹掹咁樣啦。彩虹同橋又有乜嘢關係啊？原來彩虹嘅外形同埋橋都係拱形㗎。跟我讀一次，彩虹掛在天邊，好像一條彩色的橋。哇！老師同螢火蟲又有乜嘢關係呢？原來老師同埋螢火蟲都係一樣會照亮我哋嘅前程。跟我讀一次，老師像螢火蟲一樣照亮了我們的前程。大家要努力練習，做到最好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啦！記得 share、訂閱、開小鈴鐺，仲有記得下次追睇我哋嘅嘢啦！拜拜。